Hello，大家好啊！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幫你揾靚樓。今期呢，我哋翻到嚟港口鎮啦，可以見到啦，眼前咁靚嘅呢個裝修嘅呢間屋呢，就係今日呢個重點噶啦。95萬就可以攞低3房2廳2衛，而且仲要帶埋咁靚嘅一個裝修啦。可以見到啦，眼前你所見到嘅呢啲電視背景牆、梳化、茶几，以及呢咁靚嘅一個水晶吊燈啦。同埋呢啲嘅設計全部係俾到你喎。咁呢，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呢間屋嘅格局啦嚇。呢個眼前嘅呢個景象呢，望出去好靚嘅，係直接係望到成個園林嘅景色。咁星港城市名都呢邊呢係有20座樓嘅，樓齡呢就係7年嘅時間。今日呢間屋呢就係16樓嘅一個高層啦，算係，所以呢視野係比較開闊一啲嘅。同埋佢嗰個光線啦，你可以見到啦，雖然落雨啦，但係咧一啲都唔影響呢啲嘅光線嘅。咁我面前嘅呢一座咧，可以見到呢個上城集團呢邊咧，就係我哋之前成日影片嘅呢個上城世紀公園嘅嗰邊咧有公寓啦，有住宅啦咁就8座樓嘅。咁樓下嗰啲全部商業配套咧，有呢啲廣發銀行啦、ICBC 咧即係工行啦，同埋咧仲有呢個中港巴士所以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對於香港朋友嚟講，每日咧榮利巴士呢邊咧有20幾個班次咧可以供你返到香港嘅，甚至夜班車咧係做到咧係8點20嘅最後嘅夜班車啦所以時間都係非常充足嘅。咁大嘅一個陽台啦，你可以見到啦可以喺呢度咧讀下書啦，同埋呢個飲下咖啡啦咁樣去望到咁靚嘅園林景色咧。都係一個好放鬆嘅一個退休養老生活㗎啦。今日我哋呢度咧啱啱我都講解到差唔多，你可以見到啦，今日呢個裝修色調咧，佢係以呢個簡約咧白色基調為主嘅，所以成間屋咧你可以見到啦特別中意淺色系嘅朋友咧特別要關注下啦。以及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區域啦。餐廳區域呢邊咧你可以見到啦呢個咁靚質感嘅呢個嘅餐邊櫃啦，以及咧佢仲有燈嘅喎，同埋呢度插座咧都已經係準備好晒啦，好貼心嘅設計嘅，甚至咧中意飲紅酒嘅朋友咧放翻幾支酒喺呢度，有時品下酒都好好嘅。咁呢度咧係嗰個餐台咧就係長方形嘅設計嘅，同埋呢度咧佢仲要做埋呢個風管機喎，即係等於係呢個客廳位置咧就唔需要再去裝呢個冷氣㗎啦，呢點都係好方便嘅。咁仲有個小驚喜俾到你，就係我哋入門處呢個位置啦可以見到啦，咁大嘅一個入戶花園真係你點樣設計都得㗎啦。同埋咧，我哋呢邊係配置係子母門嘅設計嚟嘅。咁啦，呢度咧就係呢個密碼鎖啦，以及啦你可以見到呢個鞋櫃啦，都係有燈帶嘅，好靚落面咧仲係擺埋幾多鞋都得㗎啦。呢個位置咧，如果啲中意運動嘅朋友咧，甚至擺部嗰啲跑步機或者係啲踩單車嗰啲咁嘅機咧，喺呢度望住呢個園林咧呢個咁靚嘅落地窗望住園林咧，都係好放鬆嘅狀態啦同埋咧，即係我哋呢個位置入嚟啦，就係廚房位置啦廚房呢邊咧係雙門嘅冰箱，可以放得落嘅，而且咧係廚衛3件套直接做好晒，同埋呢啲嘅廚櫃啦，以及我哋呢個洗菜嘅呢個槽啦，同埋呢個位置咧，佢都做埋咗一個預留咗呢個洗衣機嘅位置，做埋風窗㗎落樓咧呢邊咧你可以見到啦攝影師過嚟下先。咁呢邊咧我哋係主要講解下，中意飲茶嘅朋友咧，千祈唔好錯過啦。對面仲有間好好嘅茶樓嚟嘅，有啲手工點心係好正嘅同埋咧呢度落去咧就係一個生鮮超市就基本上可以買到一啲新鮮嘅蔬果啦，同埋肉類啦，即係你基本上喺屋企門口就解決咗你日常嘅一個需要噶啦。咁我哋咧出門咧，啱啱喺度講到去嗰個中港巴士嗰邊啦。咁呢個位置係位於我哋港口嘅中心地段。咁點為之中心地段呢？因為有2大商場嘅，而且呢度去到港口嘅1+1咧都係好近嘅。基本上行路嚟講就係10零分鐘嘅時間啦如果慢慢地行嘅話，咁咧就有啱啱講解嘅一個係萬文匯啦，同埋保利國際廣場嘅。萬文匯呢邊咧
星期六日咧係非常豐富嘅，基本上係所有嘅品牌啦嚇，你所見到嘅連鎖品牌都有噶啦嚇，所以咧真係唔驚話悶啊嗰啲嘢嘅，喺屋企咧行路就可以去到達呢啲地方。咁第一個房間呢邊咧，我哋可以見到啦，呢個咧你可以做成長者嘅房間啦，窗呢邊都可以望到園林嘅景色嚇。呢邊咧就做埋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咁佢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咧冷氣咧需要你自己去裝下嘅，咁咧就配埋床呢啲啦嚇。對面過嚟呢度就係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呢邊咧，如果做埋乾濕分離咧就 perfect 噶啦。咁呢啲都需要自己後期去調整一下。咁呢個咧可能佢嘅缺點嚟講啦，呢間房咧佢可能就係有少少靠路邊。咁咧就可能有少少嘅聲音咯，但係你話如果呢度咧係可以做成書房啊，或者係小朋友休息嘅區域嘅話，都冇乜問題㗎啦。咁到頂嘅衣櫃啦，一樣嘅品質啦。咁最後咧到達我哋嘅呢個係呢個主人房套間。主人房套間呢邊咧有個衛生間啦，係咯。如果中意乾濕分離嘅朋友，真係要注意下自己做返咯。同埋咧1.8米嘅雙人大床。同埋背景牆咧，呢個吊燈嘅搭配咧都係好正噶，仲有咁大嘅呢個雙人衣櫃啦，男女主人都絕對夠用啦，同埋呢度咁大嘅落地窗啦，唔中意呢種設計咧，拆咗佢咧更加好啦嚇。咁咧你可以發現咧，點解佢好似3間房咧戶型都特別方正，同埋咧比較大咧？因為呢度係無飄台嘅設計。咁呢啲咧就係用你個空間咧係更加係用到可以係更加多嘅。咁今日呢間屋咧，我哋房產面積係106平方嘅，3房戶型，95萬可以攞低。現場咧我哋仲可以講下價嘅，所以咧中意咁樣嘅靚屋咧，快啲嚟揾我睇樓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